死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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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喂，我唔夠膽出聲啊！連翻上嚟啊！想連麥嘅打個一啦！如果唔係嘅話就死噶咯！真係我呢家弟咯，對唔住哦，真係好抱歉喎！我真係冇心賺你哋啲錢嘅，真係冇心噶。小遠姐姐聽唔聽到啊？聽到啊，聽到啊！你好啊，膝頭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係膝頭，你係啱先個哥哥係咪？梗唔係啦。咁你講下膝頭。冇啊，我想講個兄弟嗰啲肯定俾人水咗啦。哦，兄弟你講下啦，我真係唔想啊，大佬。我下次唔用呢個號啊，隔一段時間啦，我真係冇當你哋水魚噶，真係嘅。我話俾你知，我從來都冇當你哋水魚嘅，真係嘅。冇收錢噶啦，就咁連翻上嚟嗰啲人啊嗱，冇收錢噶 ，Vivian。阿 Vivian 連唔到啊！你 Vivian 係咪俾人封咗啊 Vivian？你哋呢班人都係蝦我冇連上嚟，一直就講我壞話嚇。阿 Vivian 唔收錢㗎，而家連上去就咁睇拉上去冇收錢嘅，你拉翻上去啦，對唔住。我2次加價㗎。冇啊，後邊嗰度就咁連上嚟嘅啫，冇收錢嘅陰公。我加咗2次價上嚟，唔知做乜嘢，得罪咗你啊！真係唔關我事嘅，你怪抖音啦，真係我好對唔住。我記住你，今晚我記住你。我都唔夠膽講話，可能臨近應該唔係臨近某慶啊，亦都唔係臨近，而家仲有個幾兩個月係咪啊？唔緊要啦，唔緊要啦。15號啦，再過幾兩個月。係咯，仲有15日咋，姐姐。我諗住提醒嗰個事主，你唔好話，哎呀，我問啱佢攞翻2部車定係乜嘢啦？你係要將所有嘅資料都要俾佢睇，因為咧，就算你台車判咗還俾你，都未必係全款嘅。你所有嘅嘢你都要提供俾佢哋小律去做得噶啦，唔需要講太多噶啦，其實。邊個冤死咗？我真係唔知喎，大佬，你話俾我知，有個大某明某星冤死咗係咪 Vivian？大某明某星咪S 咯，冤死喎！係最近啊？唔係個男仔啊，講緊。係咪嗰個男仔啊？係咪男星啊？講到呢個嘅。邊某樹㗎？你講講邊某個啊？係咪國內㗎？我不知道啊。哦，叫蒙某龍嘅係咪？哦，嗰個男仔係啊，係佢咯，個男仔咯。嗯。最近㗎，但係都係風言風語啫，未作實。係啊。咁恐怖嘅，係之前咧就話佢係自咩嘅，之後咧就係太多人質疑，見到佢個窗口度有啲指模掙扎咁樣啊。而家重新再去調查咯。冇錯，未有結果。其實我唔知嘅，嗰啲人講嘅啫。原來直播間，原來網絡好複雜嘅，你睇下嗰啲人，乜嘢都知嘅，你睇下，成日遊走於各大直播間，乜鬼都知嘅喎。聽講係一個都係一個女演員有問題嘅，佢走咗啦，佢出咗國係啦，佢逃走咗。係邊某人嚟嘅？你又識唔識啊？另外一個女演員其實我哋唔係大明星嚟嘅，佢已經出咗國啦，係啊。原來係咁樣，真係某咁複雜嘅原來啊！而且咧，阿小婉姐姐你知唔知啊？好鬼死靚仔㗎，白淨淨。係好後生嘅啫。你一睇到實流口水嘅，真係靚仔。我話俾你知，我中意點樣嘅類型嘅男仔嚇。如果後生嘅，我中意丁真。你應該冇聽過係咪？聽過。佢叫做啲丁真珍珠，可能你哋冇聽過。佢一個咧看起來憨憨的，但是眼睛是很純真的。世界上擁有一隻最純真的眼睛的，就是丁真啊！冇錯，就係丁真啊！但係好似話佢之後咧紅咗之後咧，佢嘅眼入邊都少咗啲純真啦，俾我哋現實嘅世界沾污咗啊！佢最樣啊 Vivian， 佢係最樣啊！點解最樣咧？因為佢係高海拔嘅人啊！我哋上到去咧，我哋會缺氧，但係佢落到嚟咧，佢會最樣噶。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！
但係都有好多公司揾佢咯，跟住又話咩咯，跟住啲人就話佢隻眼已經冇晒光咁樣講，唔知啊。行到落嚟小遠唔好講住啦，講埋先啦。講翻佢啦。講靚仔咧，我哋又喺度得意忘形，唔記得咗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嗰個事主我哋繼續講啦。事主你喺邊度啊？事主啊！小圓姐姐我喺度啊。佢頭先講到嗰度嗰個禮金，佢話18萬嗰個咧。咁你覺得18萬好多咩？唔通佢父母真係一分錢都唔想出㗎？我加入去叫佢哋係老爺奶奶㗎嘛，又唔係叫阿媽阿狗，你話係咪問下直播間啲人？邊個人娶新抱唔使俾銀？佢真係可愛啊！個老婆係個老公娶你嘅啫喎，關個老爺奶奶咩事啊？我都唔知你哋國內嘅思想係乜嘢嚟嘅，我哋香港就未必係咁樣咯。做咩講翻轉頭嘅？一米啊，你唔係話你唔要你個老公嘅，做咩又話而家又講到呢啲？佢因為要都係個錢字啫嘛。咁佢冇咩意思啦，講嚟人哋都唔要你啦，你話冇咁多啦，佢仲要話係因為處佢嚟啊嘛。其實依家討論呢啲冇意思㗎啦，一米。嗱，我唔夠膽連咪啊，我唔夠膽講咁多嘢啊，因為好敏感啊。倒數第一咪，你係咪嗰個男仔？咁既然佢咁講啦，我覺得都冇必要喺埋一齊㗎啦。即係佢嘅意思，啱先呢個姐姐仔就係想希望你爸爸媽媽都付出一啲俾埋個禮金，其實佢有心嫁俾你嘅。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呢，我嘅父母只不過係我父母，唔係我金主。我自己有能力，點解咩都叫佢出齊？再講啦，我只不過係暫時一個月少俾5000啫。你自己你有工作㗎，你有收入㗎，係咪？但係你點解要係咁呢？你落咗個 BB 4個幾月喎，關鍵係你唔通知我，你當我係咩啊？你講嘢啊，阿哥啊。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講得，姐姐啊，咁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你應該要，如果你真係唔制嘅話，你要賠翻晒啲嘢俾人哋喎，真係喎，姐姐。當時我就咁諗噶嘛，咁你連個最基本嘅生活保障都俾我生個 BB 落嚟，咁樣點樣負擔啊？仲要肯？呢啲都係借口嚟嘅啫。咁佢仲有個細佬啊嘛，咁佢老豆老母唔幫襯，佢又咪倒貼晒俾佢細佬，呢條數佢自己唔識計㗎。哦，佢仲有個細佬嘅，你個膝頭哥，你講嘢啊，膝頭哥啊！我講啊！你講嘢，你嘭嘭聲，邊個開緊個窗口啊？唔好，我開門啫。你快啲開完走去坐定，坐好。開完啦，坐好啊，我企緊啦，得啦，你講啊，我聽緊。反正依家你哋屋企仲有你都唔係好重視我噶啦，我都唔想以後會後悔，所以我覺得我哋都係暫時冇話結婚呢啲咁嘅嘢啦。我覺得你都唔理解我，我啱啱地冇咗個 BB 啦，我已經好難過噶啦，心都碎晒，你仲打我。所以我依家同佢提出分手，我都同你跟咗你3年啦，係咪？你放喺我呢度嘅，我會俾翻你。佢卸晒啲責任落個男仔度，我依家就係想落咗個圖先至俾人打嘅，佢係。哦。膝頭想舉手講兩句得唔得？你講下膝頭哥。我想問下兄弟，靚仔，你叫佢兄弟先啊？你仲？屌，大家男人唔講兄弟叫咩啫？你講啊！我想問你同佢拍拖3年，佢係一直都同你同居啊，定係分居㗎？同居。哦，同居。咁佢係同你住埋一齊嘅3年嘅咯，係嘛？差唔多。哦，咁就肯定。咁你平時上班嘅時間長唔長㗎？8個鐘咯。哦，咁你即係你基本上都見住佢㗎咯喎，可以係咪啊？差唔多啦。你依家想講咩啊？個 BB 就係佢嘅，你咁樣講都係懷疑我嘅啫。我都唔係懷疑你個 BB， 即係佢根本就驚人懷疑佢個 BB， 你幾驚做咩啫？我都未。咁我問你啊，你就自己已經。咁我問你啊，你同第二個男仔去食宵夜又唔接我電話，我好難。我同你講咗，我手機校咗靜音冇聽到啦，咁就可以。